迪龙讲过，你侮辱我唔紧要，但系唔好侮辱我朋友。呢啲咪就系义气咯。嗱，兄弟，撑我今次，又同你搏呢一铺。咩头？人命嚟噶，你把我企呢边喺我身边。唔该，我当你系兄弟，你当我契弟。你有咩资格话我反骨仔啊？我哋三剑合嚟噶，我点可以喺呢个时候撇低你两个唔理咧？ Yeah!